喺70、80年代間，有個有錢人喺蒲種山頂區有間大屋。當其時嘅蒲種仲係一片荒山野嶺，人煙稀少。之後發生咗不為人知嘅怪事，間大屋從此被荒廢。後來有個女子，心靈飽受侮辱創傷，徹底陷入黑暗邊緣，帶住一陣陣哭泣聲行入大屋。呢間大屋嘅沉靜，仿似喺度向女子召喚。女子綿綿嘅腳步聲，從此於大屋梯級之間畫上句號。消息傳開後，山頂大屋變成全城皆知嘅凶宅。山腰下嘅居民不時喺深夜時分聽到大屋內傳嚟淒慘嘅女子叫哭聲，更流傳有個女鬼守住大屋樓上。起咗一半嘅時候，有女仔走入嚟自殺。點解我哋會揾到呢間嘢呢？就係咁，就聽好多朋友講啦，佢哋曾經都喺度呢，就見到啲嘢嘅。咁除咗我啲朋友之外呢，亦都網上好多人討論關於呢間屋噶啦。咁究竟入邊係咪真係好似佢哋講嘅見到嘢？咁我哋今日就希望可以揾出個真相。黑夜中沉睡嘅蒲種凶宅，寧靜中散發出一股令人窒息嘅氣息。攝像機跟隨我哋一陣陣嘅呼吸聲，一步一步行入大屋，揭開呢宗傳聞嘅真相。荒廢咗幾十年嘅大屋，已經空無一物，只殘留死寂嘅氣息。如今大屋內外好多有價值嘅建築材料已被盜竊一空。大廳嘅右邊有一條通上樓上嘅樓梯，唔知點解大屋樓梯嘅印象總令人留下深刻同埋怪異嘅感覺。尋找第一個適合進行毒禁嘅地點。
呢間3層6居嘅獨立式洋樓大屋，擁有多個開放式陽台設計，每層嘅面積都有3-4千方尺。大屋1樓右翼走廊，榴蓮進行第一個讀禁環節。兩家都有。而家咧，我哋一條巷都係屬於後邊嘅，後花園嘅，所以有啲燃布蠟燭啦，相信可以引到啲攞啲傳統嘅道具，引到啲出邊嘅網民又好，呢間屋嘅網民又好，同埋呢一架係我哋嘅 Metal detector， 我哋嘅 detector 同埋我哋嘅 K2 喺後邊嘅右膝頭哥嗰個膝，同埋我哋有啲燃布蠟燭喺後邊。我哋要進行嘅咧就係，而家我要點啲蠟燭喺大廳一支，同埋出邊一支，希望可以引到啲出邊嘅網民。你盡量可以感染啦，你試下同佢溝通感染啲，有咩感覺可以同我哋講嘅。feel 呢度嘅話，如果有亡靈經過啲大路嘅話，希望可以 detect 到。元寶蠟燭嘅火光正在指引中，同時大廳凝聚出一種沉重嘅莊嚴。而家我哋盡量咧就遠離呢間屋啦，咁希望人係冇咁重啦，咁嗰啲陰嘢咧就先正咁行過去啦，咁希望。即係其實我都係做個 interview 啫，即係想接觸下咁咯。你其實都有幾個人，都有好多呢啲關於呢啲古靈精怪嗰啲嘢，即係曾經 mother 都有同我講過關於呢啲嘢，細個嘅時候。因為出緊大門口。我哋呢間係月光嚟，玻璃窗口嗰邊啦，而我就瞓係靠近廁所嗰邊嘅，所以就榴蓮嘗試以講鬼故嘅方式，希望可以吸引到靈體。我聽就幫我講，嗰間酒店係曾經有人死過嘅，能夠一下仔消失，即係我唔或者你講行開，或者佢行得快啦，我唔敢講。我到依家都其實夜想瞓覺。哦，後邊嘅蠟燭冇晒喎，點算呢？因為可能我講咁樣嘅故仔，會吸引到啲所謂嘅兄弟姊妹過嚟聽下咁樣。榴蓮開始發覺後邊有啲聲，something is that。聽到啲聲，但係唔知咩聲。23分，電子錄音機收到第一個 EVP。聽到啲聲，但係唔知咩聲。
真係要講啲嘢真係冇搞笑。佢靜靜啲坐幾恐怖下㗎。你試一個嚟坐下就知。冇幾耐，一把男聲向榴蓮回應。你靜靜啲坐下幾恐怖下㗎。你試一個嚟坐下就知。過嚟坐下就知。Hello， 乜嘢嚟講嘢？喂，大佬，冇玩啦。OK，唔係你嘅搞法。OK。聲又有聲。時間都差唔多，黃陀與哲利喺大屋外準備接應。哦，咁如果你講驚，梗一定有㗎啦，冇人呃人嘅，律嗰隻啦，簡直係。有啲聲我隔離，右手邊左右，係我件衫整到啦，定係冇可能㗎？但係好近我好似感覺上，毛管都動埋添。其實你介唔介意？如果可以嚟講，可唔可以俾我哋觀眾現一現身咁啊？俾個觀眾睇下咁樣啊？但你冇俾我見到啊！你延伸呢個鏡頭都好啦。好多時候，當我一開口同靈體發問嘅時候，靈體呢就第一時間就俾咗個反應我。其實靈體呢，喺我哋未講出口之前呢，佢就已經讀得到我哋嘅思維啦，讀到我哋腦入邊想講啲咩，佢都知道。所以係可以喺好短時間呢，就第一時間反應俾我哋知道。同一樓後方大廳，哲利進行第二個讀禁環節。咁而家嚟到呢個 Spirit Box 嘅環節啦。幽靈上捕捉範圍內無線電波信號，逆向掃描可以收到任何語氣式回應。就同如果呢度有靈界嘅朋友呢，就嘗試做一個溝通啦。磁場機係顯示0.0啦，冇磁場反應啦，同埋26度、25.8度到啦。而家就剩翻我一個人啦，咁希望我就可以錄到一啲聲音，就同大家分享啦。呢度有冇靈界嘅朋友啊？我哋今日嚟呢係想同你做個溝通嘅。傳說中呢度起到一半嘅時候，有女仔走入嚟自殺。咁計翻都有30-40年前咯。間古屋雕空一定有佢原因。如果你 OK 嘅話，咁你俾啲反應我哋啦。你可以試下用你嘅能量啦，咁樣你可以透過呢個 Spirit Box 咧，就同我哋溝通嘅。呢度有冇靈界嘅朋友啊？
我聽到你講，呢度有冇靈界嘅朋友啊？好快，第2分鐘，幽靈雙細 B 就收到第一個高質回應。呢度有冇靈界嘅朋友啊？呢度有冇靈界嘅朋友啊？呢度有冇靈界嘅朋友啊？好明顯嘅女聲反應，會唔會同間屋嘅傳聞有關？呢次係咪住喺度㗎？其實你唔使驚嘅。點解你哋一直住喺度，你哋唔肯離開咧？點解你哋一直住喺度，你哋唔肯離開咧？住喺度，你哋唔肯離開咧？我都收到你嘅反應啦。咁你試下用你嘅電波去接收我嘅意思咯。有冇靈體喺度啊？有，請你發出的聲音。OK， 我收到咗。有冇靈體喺度啊？有，請你發出的聲音。發出的聲音。OK， 我收到咗。咁可以問你啲問題，咁你可唔可以回答我哋係嚟呢度做一個溝通啦。如果你唔係屋主，咁你係邊個？請問你仲記唔記得自己係點樣死嘅？女子說了2次唔同語氣嘅記得。請問你點解仲要派會喺呢一度咧？你係咪講人啊？同一把女聲繼續出現。請問你點解仲要派會喺呢一度咧？你係咪講人啊？點解仲要派會喺呢一度咧？點解仲要派會喺呢一度咧？你係咪講人啊？會唔會係某人令到佢仍然殘留喺呢個空間？我聽到你嘅聲，你做得好好啊！你知唔知係今日星期幾啊？你知唔知係今日星期幾啊？相信靈體係透過哲理嘅思維知道答案。靈體嘅空間與我哋相通，但維度不同。靈體必須透過我哋嘅空間事物讀取得知。咁請問呢間屋究竟發生過咩事啊？請問你知唔知道？如果呢度會拆嘅話，你會唔會走啊？如果呢度會拆嘅話，你會唔會走啊？如果呢度會拆嘅話，你會唔會走啊？
你再慢慢試下儲下你嘅能量。係，我收到你嘅聲。咁啊，你喺呢度逗留咗幾耐？咁啊，你喺呢度逗留咗幾耐？咁啊，你喺呢度逗留咗幾耐？呢個時候，我哋收到第三者高能量回應。點啊？喺度，喺呢度。一開頭有女仔聲，係咩？講嘢啊？講嘢啦，跟住講，後尾講人啊，咁樣好類似咁嘅聲啦，我就聽唔係好清楚。跟住後尾就慢慢就冇咗個女仔聲，之後就開始有男仔聲啦。跟住就你所謂嘅男仔聲係呢個SB4嗰邊？係啦，嗰個 SB7出嚟嘅聲啦，咁我係聽得好清楚嘅。跟住我希望翻去更加仔細咁樣去 check 下係究竟係講啲乜嘢。OK。好似我哋去到嗰個現場呢，第一時候呢，我哋會決定一個讀感嘅環節啦。當我哋要揀一個地方嘅時候呢，就會獨自去黑暗之中啦，就會降低啲氣場嚟感應對方嘅存在。往往呢，你會一個人嘅時候呢，你要感覺到佢哋嘅表達方式，有善意嘅，有惡意嘅，亦都好多時候呢，你喺黑暗嘅角落頭之中呢，佢哋會俾你一種感應，我就喺呢一個角落頭。神秘詭異嘅體級，一條與傳聞相通嘅通道。進入第三個探索階段，心臟位置，大屋2樓。咁呢度就係2樓啦。可以睇到同埋聽到現場好靜嘅，落過雨嚟積水。應該係廁所嚟嘅。呢度亦都係一間水房。
睇落去啦。咁二樓後方樓梯，黃駝進行第3個讀禁環節。K2 電磁場探測器，探測範圍內電磁場反應。recorder 紅色盞燈嚟，所以環境非常之黑暗嘅。嗱，環境，各位靚仔，我係想同你做一個溝通。如果你反應我，你叫咩名？呢個人自殺死因咪？唔好試下俾感染我，我再問多次，你叫咩名？嚇？俾感染你。12分39，樓下傳來疑聲。腳步聲係嘛？嗰陣疑聲，黃駝立即察覺後梯傳來腳步聲。我聽到腳步聲。空氣中，我哋發現另一個現象。K2 反應嘅同時，空氣中爆出一點火光，發出爆響聲。相信高能量電波與空氣中嘅正負粒子產生摩擦，引致物質界空氣爆出火光。我哋再提多次。我聽到腳步聲。呢種儀器，我係感覺到佢存在。18分22秒，讀禁出現另一種靈動現象。喺超自然研究學嚟講，呢種現象稱之為能量粒子 （energy orb）。靈動產生嘅粒子再次漂浮。靈體將能量壓縮成微粒，富有動機性嘅靈動現象。有幾多個靈體聚喺呢間屋企？我聽到少少女仔聲。有幾多個靈體聚喺呢一間屋企呢？
4.1，係咪你喺度？我感覺到你喺度咗。我感覺到你喺度，係啦，做得冇錯啦。磁場與溫度突然變動。我感覺到你喺度，係啦，做得係你喺度，我感覺到你喺度咗。磁場反應4.1，溫度27.9，磁場反應消失，溫度立即回復水平。磁場上升，溫度同時下降，完全符合靈動現象。呢個時候，電磁場機亦飛出能量粒子。究竟同剛才嘅指數變動有唔有相關嘅牽連？我感覺到你喺度，係啦，做得冇錯啦，好我一個啦，好，問題有冇？異象不斷，另一個能量粒子近距離出現。有幾多個靈體聚喺呢間屋企？係咪你想表達嘅意思？同我講呢個係4個靈體係咪啊？嚟多次，有幾多靈體聚喺度？唔好行開喎！呢個因為最搞樣嘢，我感覺到空氣感咧有啲壓縮頭先。靈動升級。慢鏡定格，大家睇清楚。半透明黑色物體高速移動，高能量靈體可以以唔同嘅方式、唔同嘅形態，顯然進入我哋嘅空間。喺超自然研究學嚟講，呢種現象稱之為 Black Mist， 亦都所謂嘅黑影。同時間錄到一段詭異嘅類子叫聲。唔知搞咩用？唔知搞咩用？唔知搞咩用？呢個空間係跟我同你或者你哋。搞咩用？呢個空間係跟我同你或者你哋。呢個空間係跟我同你或者你哋。唔知搞咩用？慢鏡定格。呢個空間係跟我。再睇多次黑影嘅移動軌跡。唔知搞咩用？呢個空間係跟我同你或者你哋。係咪啊？係咪啊？喺我後邊啊你？呢個位置有時睇到有啲嘢經過。出邊條聲，頭先我開始咧覺到後邊有嘢喐動嘅聲，但係唔係我嘅腳踢到嘅。第二次，但係呢個咪個空氣感被封住咗。第三個睇到後邊有個影嘅嘢經過喺呢個位，喺我一尺範圍。第四咧就係呢個 magnetic field 顯示最高係4.1嘅。你叫乜嘢名？我睇到有冇靈界嘅朋友啊？
無論真相係點，事實已經被掩埋喺野草叢生嘅泥土裏。隨住逐漸脫色嘅大屋外衣，一點一點的老去，無從稽考。但廣為流傳嘅傳聞未見停止。喺後期拍攝過程中，我哋發現另一個難以解釋嘅現象。